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我係啫喱。杏鮑菇佢嘅營養非常之豐富，而且卡路里熱量非常之低。另外呢，佢仲有非常豐富嘅膳食纖維啦，可以促進腸道排出身體嘅毒素嘅。所以呢，對於需要減肥嘅人士嚟講，杏鮑菇係非常之友好㗎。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杏鮑菇啦，我會將佢切成一片片嘅。你哋今日好嗎？留言話我知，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開着咗個中大火，將大概2個湯匙左右嘅油燒熱咗佢，跟住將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擺落嚟啦，炒到薑片微微地金黃色嘅。我要用油嘅高溫將薑嘅香味激發出嚟。而家啲薑片已經係變到金黃色啦，呢個時候呢，我會將切好咗嘅杏鮑菇擺埋落嚟翻炒啦。因為杏鮑菇佢有少少嘅草青味啦，所以呢，我會蘸大概20ml左右嘅紹酒落嚟啦，去除杏鮑菇嘅草青味嘅。跟住我會收翻個細火，將杏鮑菇嘅汁煮出嚟嘅，大概需時5至6分鐘左右啦。桃膠佢係桃樹分泌出嚟嘅樹脂嚟嘅，係一種純天然嘅食材啦。佢有清熱止渴、潤腸通便嘅功效啦，而且咧佢含嘅纖維素咧係非常之高嘅，食少少就已經令人有飽腹感噶啦。同埋咧佢嘅熱量都係好低嘅，所以咧係非常之適合減肥人士食用噶。咁而家出邊通常買到嘅桃膠都係乾品啦，通常咧都要浸發佢12個鐘以上嘅。咁我呢啲咧就係我尋晚就已經浸定咗噶啦。浸發好咗嘅桃膠，我會將佢清洗乾淨啦。通常我會將佢清洗3-4次，直到佢冇晒啲黑色粒粒為止嘅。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因為桃膠佢本身會有少少澀味嘅，所以呢，我會將洗乾淨咗嘅桃膠用滾水煮佢大概4-5分鐘左右，去除佢嘅澀味嘅。喺桃膠煮緊嘅同時呢，我會準備埋其他嘅食材嘅。200個 gram 左右嘅荷蘭豆啦，佢嘅維他命比青瓜、番茄仲要多，而且佢仲有好高嘅膳食纖維，唔單止可以幫助減肥，仲可以舒緩便秘、預防糖尿病添㗎。睇下隔籬啲桃膠亦都煮到差唔多啦，呢個時候我會將佢撈起咗佢先嘅。呢個時候我會順便將啲荷蘭豆飛水30秒左右，去除佢嘅草青味嘅。至於調味方面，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2個茶匙嘅豉油，1個茶匙嘅老抽，2個茶匙嘅蠔油，1個茶匙嘅粟粉，50ml左右嘅清水嚟做個醬汁嘅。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如果各位有興趣煮呢個餸嘅話，請你將呢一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啲杏鮑菇細火煮咗大概7分鐘之後，已經煮咗好多汁出嚟啦。呢個時候我會將之前煮好咗嘅桃膠同埋啱啱較好咗嘅醬汁一齊倒埋落嚟煮下佢，大概翻炒1到2分鐘左右啦，等啲桃膠咧可以吸收杏鮑菇鮮甜嘅精華嘅。煮咗大概2分鐘之後，啲湯汁都已經收到差唔多啦，啲桃膠都煮到軟腍腍、滑捋捋咁啦。呢個時候我會將啲荷蘭豆擺埋落嚟炒均勻佢啦，大概再炒多1分鐘左右就可以上碟噶啦。哇，好香啊！杏鮑菇同埋荷蘭豆嘅田園清新香味沁人心肺，真係聞到都已經好肚餓啦。呢個餸食起上嚟有荷蘭豆嘅爽脆清甜，加埋滑捋捋、軟腍腍嘅桃膠，口感非常之豐富噶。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不如今晚你哋都試下煮呢一個咁健康又好味嘅餸啦。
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多謝晒你哋嘅收睇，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拜拜。